點啊 Ann， 今日好開心嚟收樓，但係呢間屋咧就唔係我嘅，係我上車班個學員阿發哥收樓。咁買呢間之前咧，我同阿發哥咧就部署咗，究竟喺邊度買啲單位係屬於細單位，同時間又符合到佢 budget， 咁我哋就買咗呢度啦。呢個就係金絲花園，呢度屬於大約係280尺嘅。咁我哋睇一睇呢間屋先。呢間屋咧原裝屋咧，其實佢屬於一房單位嚟嘅。咁我哋睇一間房先，我哋睇下啦。咁我呢度咧就係屬於一房，你哋見到啦。咁我呢度都好開揚㗎。咁你見到咧會有啲窗喺度嘅。咁後尾咧上手業主咧，佢就將呢個單位咧就間到一間房，睇下啦，佢就會多咗一間房㗎喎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咧其實都已經好善用空間㗎啦。咁佢就會將咧2間房，咁一邊可以俾佢嘅仔仔住啦，一邊可以俾佢自己住。咁但係咧，我發覺咧，其實我同阿發哥就商量過啦。可以將呢間屋變成4房咧，更加有 privacy 同埋擺嘢更加方便。同時咧，我哋發覺咧呢度咧個窗口有個露台啦，咁而個原身咧掛衫咧就係掛喺間房度嘅。咁我哋發覺咧，如果就係掛喺間房度咧，嗰啲衫咧就會比較焗啊，空氣唔係幾好。咁我哋諗過好多啲好仔細嘅嘢，點可以令到呢間屋咧可以個空間更加大，同時間咧亦都有私隱。又用一啲叫智能嘅一啲方法，令到間屋咧更加完善咗，更加做得貼心嘅。咁我哋咧就係積極咁樣去計算，同埋去將我哋之前咧一齊去睇裝修一啲設計咧嘅經驗一齊分享落去。另外我再揾到一啲咧設計師咧俾一啲經驗咧，我哋咧點去融合呢間屋。譬如我哋睇下喎，呢個廳咧大約咧就係80尺嘅，我哋會將呢間屋咧除咗變咗4房之外咧，會將佢再擴大，個廳會更加大嘅。究竟真正嘅樣係點樣咧？拭目以待，我哋 show 俾大家睇下。每次呢一交唔會差。